覺得好奇怪。通常説話到此，跟住就不呼吸咁樣，呢個冇咗。大家 hold 住，我見你哋，我就喺度睇你哋嘅眼色，你有冇咩問題冇？我跳咗電。冇啦，咁冬至大家早啲翻去食飯。今日早收工喎咁啊！可以翻去同屋企人食冬至飯喎，係嘛？好嘅。喂，好，咁我哋今日表演正式到此結束，多謝大家。冇事，好尷尬。本身好靚仔咁樣，跟住一直 hold 住。哇！果然係。